即係我諗仲有30秒。好似西喎，過咗個。哇！都可以5、6條友啊，咁坐喺度係嘛？係啊。我未換泳褲，如果換住泳褲真係搞到執晒啲棉花你哋。啊嘢！有啲凍啦，好凍啊！我依家每1分鐘1 cm 咁落緊個身。喂！學啲大功夫嚟㗎呢啲。咁乜嘢？話咁好爽㗎。喂！你幫條頸休息下得唔得啊？喂！你做咩整啲前後嘅動作啫？喂啊！